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歡迎大家咧又翻到嚟我個 channel 啦。4個月冇拍片啦，咁經歷咗2個月嘅暑假啦，係啊，因為呢度暑假放2個月真係幾爽。點解會嚟拍瘋狂模擬器呢？大家都知道我上一段瘋狂模擬係幾多年前嘅事啦。自從嗰次拍完之後呢，我都有私底下玩過嘅，你都見到我啲裝備同上段片都唔一樣噶啦。但係呢，一直都係冇買到花棒。咁我今日拍片嘅目的就係得一個，就係要買花棒。但係你哋都見到我係冇呢個咁嘅靈魂花瓣。咁點解我冇呢？事緣就係呢個呢，就係靈紅嘅最後一個任務。呢一個任務呢，完成咗之後，我就會獲得呢個咁嘅靈魂花瓣。有咗靈魂花瓣之後呢，就爭2樣嘢，呢個星星果凍同埋酵素啦。我陣間會去合埋嘅。我目前係儲咗40億咁多㗎，47億啦，差唔多50億。我以前玩瘋狂模擬器呢，覺得最型嘅工具就一定係花棒，所以呢，我就真係好想買，但係到而家都未買到。但係今日呢，就一定會買到㗎啦，係啦。完成任務都需要幾個鐘頭嘅時間，所以呢，我哋就嚟合咗嘢先。咁首先我想合嘅咧就係酵素，我哋可以合到43個啦，最多 confirm 咗先，要合3個鐘嘅，仲爭26個酵素。咁所以我係要去嗰個菠蘿田嗰度咧，可能整啲菠蘿出嚟。咁所以就事不宜遲，即刻開始啦。咁多位目前咧，大家都已經見到啦，真2項嘅呢個咁嘅，我都唔知叫咩啦，就可以完成呢個任務啦。而家就爭少少啫，尾2個項。大家睇下我軟糖嘅數量就知道，冇天賦軟糖風呢個效率真係慢到阿媽都唔認得，真係。因為我嘅目標係今日搞掂喎，而且仲未計呢個，只不過係尾2啊。下一項呢，相信呢係會再需要多1-2個鐘頭嘅時間，但係唔緊要，我最唔缺嘅就係時間。實不相瞞，而家放緊萬聖節假，係有1個禮拜時間唔使返學嘅。因為我呢2日就不停爆肝，一日呢都乾成10個鐘頭左右啦。玩咗4日，短短4日呢，喺呢個遊戲時數嘅徽章呢，就已經加咗2日啦。即係你見到我而家係得11日，係好少嘅，我知道。但係真係話呢，我未乾之前係得9日嘅啫，因為我以前玩呢個 game 都主要係 just for fun，我慢慢嚟玩嘅，同埋我係玩一陣跟住又唔玩咁樣咯，因為真係你明㗎啦，呢隻 game 好容易厭。雖然我知道呢個乾嘅時間呢，一定唔夠某啲超級無敵乾帝勁啦，但係對我嚟講係算幾好嘅，我覺得。最後幾千啫，呢個終於搞掂咗啦，唉，真係〜而家唯一爭嘅咧就係最後一項啦。咁點解我話呢項好難呢？呢個係你需要咧喺一個野生嘅蜜蜂上面，你打佢啦，跟住佢就會跌嗰啲代幣出嚟，你就要收集250個。即係話我至少咧都起碼要遇到2-3隻。咁但係咧呢個蜂蜜蜂咧係比較難遇到嘅。咁所以我就上網揾咗點樣可以遇到野生嘅蜂蜜蜂啦。咁咧佢就話咧有2個方法嘅。咁第一個咧就係你召喚佢出嚟啦，你可以俾星星皇家果凍，俾呢個咁嘅風鈴呢個位。但係咧呢個基本係冇乜可能噶啦，因為我整花棒就需要星星皇家果凍。大家都見到我而家啲錢咧係已經54億，係無啦啦都有7億嘅。其實而家已經係9點噶啦，拍個開頭嗰陣係12點。不過當然咧呢9個鐘我有玩過其他 game 啦，但係都起碼有5-6個鐘嘅時間係乾緊噶啦。其實蜂蜜蜂咧，如果佢出現嘅話咧，佢係呢個風鈴係會喐噶。咁換言之咧，我咧見人哋嘅做法咧係你不停轉 server，直到你見到呢個喐為止咧，你就去揾。但係呢個喐嘅時候咧，亦都有可能係因為有人啱啱 donate 咗，即係俾咗啲嘢呢個咁嘅風鈴。咁因為你俾嘢佢都會喐嘅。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咧就單純係靠運氣嘅啫。而家就暫時就係9點32分啦。咁我就睇下。我要完成呢個最尾呢個任務係要去到幾時啦？好啦，攪拌機係啦，我咪有51個，爭24個酵素呢，我陣間會去菠蘿田度乾一乾菠蘿。咁所以我哋而家事不宜遲，就即刻去刷 server 睇下會唔會遇到啦。A few moments later。
喂，唔係好掂喎，而家機會有啲渺茫喎，因為轉咗幾個 server 都係唔見呢個嘢喐，而且就算喐都未必一定係嗱，真係嘅，不如試一試搏一搏單車變摩托，咁啊試下避一避咯。我希望就唔好呃我嘅嗰段片，應該唔會呃我嘅。咁啊睇下有啲咩啦，有冇召喚到？應該有啊，話有冇召喚到啊？但係佢問題佢會出現喺邊呢？你睇而家 shake 緊啊！哦，係咪呢個？係咪呢個？我揾到，真係有召喚到，真係有召喚到。呢個，哦，我要掂一掂佢嘅，我太耐冇打，唔好意思。而家7呢啦，而且隻嘢已經，佢再升到9呢，就應該有啲吃力啦。佢可能我就係可能打到9呢咯，佢10呢就應該打唔過，因為個時間唔夠。嗱，俾多啲我得唔得啊？嗱，真係你體諒下我啦，大佬。喂，大鑊，佢呢個方向，喂，你唔好話俾我聽。嗱，你唔好去嗰個有椰子嘅地方，嗰個椰子嘅地方係好危險嘅，你知唔知？哦，唔係，辣椒田，我嚇死我！而家到86個啦，係啦，即係73個啦，收集咗2、3隻到啊要。哇！等先，喂，喐得咁犀利？喂，係咪有機？係咪有機啊？喂，你唔係啊嘛？喂！啊，喺邊啊？喂，喐得咁犀利，揾唔到喎。啱啱有人到呢完，所以佢先咁啊。係喎，同大家講埋，我已經係打死咗隻蝸牛噶啦，係啊。一仲有2日先重生，係冇神話蛋嘅，唉，得隻鑽石蛋。唔係佢停咗啦，唉，應該真係有人到呢完就唔知邊個契弟。喂，同埋頭先呢，我睇人哋呢話捐色仔5至10粒。呢啲咁嘅色仔啊，田地色仔，同埋10個或者以上嘅呢啲咁嘅雲嘅樽啦，呢啲咁你都可以召喚到嘅，就刷咗半個鐘左右啦，就都係得一隻啫，就頭先召喚嗰隻，可能佢機率真係太低，佢出現嘅機率太低。我聽人哋講呢，我唔知真定假啦，就話2個遊戲裡面嘅晝夜循環都會有㗎啦，咁即係大概45分鐘左右啦，可能我都係等一下啦，我呢個 server 等一等。咁暫時用咗幾多啊？用到剩翻3個啦，即係用咗8個樹苗啦，咁啊乾咗400幾個出嚟，係好難獲取嘅。咁而家就睇下可以再整到幾多個啦。而家爭幾多個？而家爭24個係，啊剩得9個啫。Oh my god！啊呢度俾菠蘿幾好。喂，有酵素喎，有冇機會中到啊？啊中唔到啊！不過都係得3個。啊下面仲有星星果凍添，唉！喂，做咩喐得咁犀利？喂，等先，上面冇人鬥耐嘅喎，會唔會？我其實驚呢，有人打咗。哦喺度，我冇人打。頭先嗰隻1嚟就5呢，呢隻4呢開始嘅，多啲代幣啊！呢今次應該可以，因為順便再種多個樹苗。哇！月亮樹苗唔俾菠蘿嘅喎，就係俾月亮嘅啫。喂，點解會咁噶？哎呀！好煩，我掂到咩？啊得死咗！哇，最後1分鐘啊！喂，求你啊！喂，成功咗可以多啲代幣啊！嗱，9秒，掂啊！今次拎咗升超多。咁啊，而家168，今次應該82個。而家用咗82個代幣啊！即係最快打多1隻就得。其實佢有冇可能最後一個任務會俾酵素？1比就俾25個，咁我就夠。哦係喎，唔記得同大家講埋啊！我已經買咗小紅蜂，呢個就係點解大家咧見到我頭先係可以變成一隻熊啊？係啦，嗱，大家見到我而家變咗，佢會隨機變一隻嘅。我而家變咗熊貓。當你變成熊嗰陣，你就可以採到2倍嘅花粉，你行路速度都會加快，同埋你跳躍高度都會加高。咪話說我已經有呢個至尊嘅馬護身符，不過個數值就應該唔係最好嘅。我之前有盆栽加成嘅關係咧，就採得特別多，所以咧就打咗150分出嚟。我發覺咧刪咗個音樂之後咧，喂，成件事靜好多，而且佢唔會影響我思考走位啊。但係都係死咗，所以都係當我冇講過咯。OK， 有10個皇家果凍，真係唔知打嚟為乜。藍色田地增強器，咁啊用多次啱啱好。松樹可以用嚟賺一下錢，不過暫時都唔特別缺錢住。哇靠，70萬每秒咯，已經到黐線佬。哇！佢呢個灑水器真係好鬼勁，係我之後會可能錄段片喺呢度賣餅乾就升級我啲蜜蜂，然之後就上去打椰子蟹噶啦，揾嗰隻臭嘢報仇噶啦。因為頭先咧我喺度諗住我喺椰子田嗰度咧去採集嗰啲由白色花度採集黏液，我諗住喺椰子田嗰度，結果俾佢殺咗幾次，好似殺咗次啦，殺咗1次啫，冇幾次咁多。我想試下俾5粒色仔，我希望佢唔好呃我啦。你5粒色仔係有機率。唔好呃我啊嗱，佢應該係會俾4個蜂蜜嘅，如果召喚到嘅話，係啦。喂，唔係喎，哎呀，佢俾咁多嘢，咁真係冇噶咯喎，係咪咁嘅意思啊？如果佢真係呃我啊，
唔係啊，可能真係有機率啊，因為我而家係冇嗰個呼蘭護具同埋鮮紅護具嘅。大家如果有留意嘅話，我只要收集呢啲材料同埋呢啲對我嚟講微不足道嘅錢呢，就可以有我而家呢兩個護具、呢兩個膊頭嘅2倍嘅效果，係超級無敵抵玩嘅喎，成件事係。喂，等先，轉得咁快喎！喂，你唔好玩我，喂，頭先有夜晚咩？哦，我見到佢啦，我見到佢啦。真係有啊，真係有啊！4呢唔該，4呢唔該，1呢？問好，喂咁咪少咗啲金幣定點㗎會？大鑊！唉，你最終都係要走到嚟呢度啊嘛！哇，睇下而家啲傷害黐線，佢完全都哇點樣拎啊？哇，好彩有個直接拎晒嘅代幣，直接走人。夠時間啦，頭先9呢都可以50秒打完啦，而家8呢唔得。唉，得啦，搞掂！哇，10點56分啊，1個半鐘喎。哇！1億加1個，哇！終於獲得呢個啦，但係佢冇俾其他嘢喎，就係俾咁少啊。佢如果呢隻 game 出把槍咧，第一個就殺咗佢。哇！又要我做埋啲咁嘅弱智嘢啊！唉，真係你話係咪真係？唉，呢啲人真係。而家唯一爭嘅就係星星果凍同埋酵素。喂，死啦！啲咩啊？冇好嘢，咁冇辦法啦，亮粉，唉，都係要用噶啦，遲早都係買。3億就咁俾落去啦，係啦，微不足道嘅錢啦，都好快賺翻嚟嘅3億。咁啊7個，啱啱好7個啦。74分鐘 ，OK， 我要合15個酵素，1個酵素要10個果凍，咁啊150個真係 OK，咁啊再使多2億啦。我計過啦，而家需要700，仲需要多750個菠蘿。不如咁啦，我而家順便做埋黑紅嘅呢個任務。佢可能會俾啲票啊，或者俾啲菠蘿，應該唔會俾啊，或者俾嗰啲即係嗰啲亂啊，我睇下點。我而家掛一掛，時間又過咗1個小時，我哋打開個任務表睇下。ta da，最後100萬啦！唉，我糧都充埋了，因為我好似再做咗10個任務左右咧，就有神話蛋啦。啊，仲有9個任務就有神話蛋啦。啊，又俾一個。好，拎咗皇家果凍先。夠唔夠嘅？而家夠唔夠500個？411個，唉，咁就711張票啦。咁就1個、2個先啦。我自己同自己搶。喂，頭先好似係有酵素㗎，係咪啊？但好似冇執到啊！哎呀，可惜。哦，唔係，我有執到頭先嗰一個酵素。會唔會睇下咧？唔好用樹苗，即係我咁樣掘佢都會有跌出嚟㗎嘛？係咪先？啊，唔記得中添。喂，哎呀，我真係我喐你啊！我一用佢即刻變夜晚，即刻變咗月亮苗喎。月亮苗唔會跌，唉，唔會跌菠蘿㗎。仲有3粒啫，仲有3粒。啊，呢度有1粒，最後2粒。OK， 最後1粒。Yes，OK，掂。我已經受夠呢個遊戲啦。我而家一定咧即刻上去合咗先。更效要1個鐘啊！我唔等啊！你都傻嘅。哇靠！而家夠啦話，而家夠材料啦話，唔好同我講，而家同我講爭10幾20個亮粉，我真係打死你！我真係退遊喎！哇！終於回到嚟啦！哇！好耐冇入過你呢個商店。喂，夠啦嘛？哇！唔好同我講，而家同我講爭10幾20個亮粉喎！哇靠！喂！唔使瞓喎，而家大佬12點半喎，大哥。咁好啊，我唔瞓㗎啦。嗱，我拎唔到我就唔瞓啦。喂，等先。蜂蜜蜂好似會俾亮粉喎，打一打。喂，買完呢個唔使買護具噶咯喎，護具都要亮粉喎，冇可能短期內收集到咁多個。冇喎，冇亮粉喎。佢仲要走埋過去，哎呀，我費事打，唉，你自己慢慢玩，你真係傻喎，真係失敗，真係我講緊呢個遊戲創作者好失敗，佢點解會諗得出呢啲咁嘅嘢㗎？喂，哇，無啦啦執到啲咁嘅嘢，喂！隨手可得噶啦，明明儲齊夠噶啦，無啦啦你合星星果凍又要亮粉，唉真係，我死咗咩事？我唔係我撐過咗個時間啊，咁冇嘢。又有一個苗啊 ，OK， 趁現在夜晚，快啲搞掂上面嗰個咧，跟住去揾螢火蟲。月亮符 ，Oh my God， 亮粉 ，please， 唉冇啊，唉亮粉喺上面。唉，冇事，月亮符都等於1個亮粉，但係如果我拎到頭先嗰個亮粉嘅話，可以有2個。佢夜晚已經得2分半鐘，佢啲螢火蟲仲飛得咁慢，即係你唔想人收集月亮符嘅意思。
唉，希望俾啲亮粉到啦，呢個科學號。唉，冇俾，仲有個月亮斷牙喎。喂 ，what the hell？ 哇！直接跌一個苗出嚟，佢但凡夠膽俾一個亮粉我就已經可以合到啦。哇！有 ，what the heck？ 真係有喎。咁而家要爭幾多個話？啊，9個，7、8、9，哇！直接用咗100張票，賺咗成日嘅票，就咁冇咗。哇靠！不過有花棒都算係好嘅，得8個咋？咦？喂，25個合1個，咁200個點解得8個嘅？200個唔係應該有9個咩？1個、2個、3，喂唔係喎，我9個225個，哇！哎呀，我傻咗添，我腦開始壞壞地，計數都唔識計大佬。25個月亮合1個，200個可以合到9個，唉，我真係頂唔順。喂，夜晚啦，哇！我就喺度跳舞跳咗唔知幾多年。哎呀，唞。喂，啱啱好嗰個位要爆發，你唔好住啊，等埋我啊，你契弟。冇事啊，佢跑得咁鬼死慢，都唔知咩事。喂，有啦話，而家喂睇下，哇35個，哇再缺材料，我真係唔會瞓嘅啦，我今晚。而家齊材料啦嘛，嗱，我話俾你聽，一定係冇可能再唔夠㗎。嗱，咁都可以望清楚啊，你要同我望清楚。嗱，oh yes！ 哇靠，真係而家凌晨1點37分啊，已經過咗大半日，仲有個咁嘅嘢喺度，唔知乜鬼嘢嚟嘅呢個。唉，今日終於係可以成功獲得啦！我而家講一大堆廢話嚟啦，3、2、1，直接買落去。哇靠！哇，終於擁有咗啦！哇，我第一次真正用起上嚟，真係哇！我未試過，試下撳一下咗件。哇靠！哇好正！咁佢咧就會定期咁樣飛塊樹葉過去。呢個唔係呢個花瓣啊，飛嘅花瓣。咁佢如果掂到你啲蜜蜂咧，嗱記唔記得？佢會即時轉換1萬個花粉出嚟。咁呢1萬個你記唔記得？佢可以連續掃。咁呢1萬個咧，佢仲會好似有7% 嘅加成，即係佢原本嘅你嘅轉換率嘅7% 之內左右啦，我唔確定啦。就即係話咧，你只要一直對住你啲蜜蜂咁樣咧，其實你個背包係好難先會滿到嘅。你望下，我只要咁樣一直掛，你望住我，你望下我個背包，我一掘完，跟住就即刻轉化翻。乾咗咁耐啊，終於俾我獲得咗我兒時嘅夢想啦！下一集就會可能會打椰子蟹嘅。好啦，咁我哋今集時間差唔多噶啦，歷經咗13個鐘頭，我又拎到多個貼紙，又係廢嘢。歷經咗13個鐘頭，咁啊，終於成功咗乾到出嚟啦！如果你仲睇到嚟呢度嘅話呢，我相信條片都幾長嚇，咁所以今集就係咁先啦。我哋下一集就有下一集嘅話，就係有下一集。好啦，咁我哋就係咁先啦，See you guys，拜拜。好啦，唔講啦，我要去瞓覺先。雖然其實1點對我嚟講都唔算好夜嘅，係時候退 game 啦。好啦，再見。